整魷魚唔芥花點好睇？一齊睇點樣整。首先我哋解開個魷魚筒，清理咗裏邊嘅垃圾，跟住撕開佢外面紫色嗰塊膜，然後將佢反轉，跟住就可以開始芥花。打斜把刀大概60度，跟住芥落去，淨係芥穿2/3就夠，千祈唔好芥穿條魷魚。搞掂之後，我哋將佢中間切開，跟住垂直把刀同樣係切入去大概2/3嘅厚度。第4刀嘅時候就可以切斷，切出嚟會好似魚鱗咁，非常之靚。魷魚鬚我哋輕輕戒幾刀就 OK。跟住就可以處理西蘭花，西蘭花可以沿住個框度切入去，咁就唔會碎晒。個人中意切細嚿啲，可以作多啲汁，然後將啲框同埋蒜頭切片備用。跟手就可以調校埋個汁，個汁比較結身係正常，千祈唔好落太多水。西蘭花要預先煮腍，烚佢3分鐘，魷魚就烚佢30秒。煮過火魷魚就會好韌。首先大火爆香啲魷魚，避免一陣炒嘅時候出水。爆香啲蒜片，落西蘭花落去炒，跟住最尾先落魷魚。記得全程要用大火翻炒，炒到咁上下落埋個汁同埋 XO 醬，最後兜多2下大火收汁。呢碟 XO 醬西蘭花炒魷魚就完成啦。